盲選5個懷舊糕點，第一個缽仔糕，有冇紅豆？你中意啊？黃色定白色你中意啊？排第二。哦，你好中意白色定應該係白糖定黃糖？其實咧，我以前細個係中意食白糖多啲嘅，但係我發覺大咗，我中意食黃糖。有咩分別？以前細個中意食甜啲，我好似黃糖係冇咁甜，但係我就始終都係唔中意食紅豆。好憎紅豆。我覺得佢哋唔夾，紅豆沙嗰啲都 OK 嘅。哦，菲林即係芝麻卷。我可以排第3，冇乜特別咯，我覺得幾好食。香蕉糕，我以前中意食嘅，但係長大咗就唔係太中意。係咪覺得好甜啊？係啊，好甜。我都係。唔係度度整得好食。同埋佢落好多香精。係啊。好假啊陣味。我擺第5。白糖糕。我想講係有啲鋪頭咧會整到好，唔知點解食落去會有啲酸啊！你明我講咩？唔係又係嗰啲唔係間間做得好食。但係佢唔係壞咗喎。唔係壞咗嗰啲酸咯，係嗰種酸酸地。係啊 agree。我唔知嗰啲再細個嗰啲知唔知咩白糖糕？我希望佢哋知啊。係啊，睇完我哋 Outcast 嘅 shot 又可以學到啲嘢。我排第4。即係剩翻第一喎。你唔係整服嘢咩嘛？第一呢個咧，我都係近排先知佢叫咩名，黃梅花欖蛋糕，即係 XX 西餅，好中意有劈黃色醬喺中間。我知你好憎，所以我擺最後。咁點啊？第一喎。可唔可以唔擺第一？轉嘅話你可以點轉？我會將呢個唔知乜嘢蛋糕同第3調咯，真係頂唔順嗰個散水餅，好中意買嗰個。但都唔係咁差啫。係唔係咁差咯？但係係咯，我係唔中意個劈醬。咁你而家滿意未啊？滿意 OK，咁樣轉都 OK 嘅。